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我西貢日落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西貢碼頭海景大廈啦，我咁樣形容。咁啊真係西貢碼頭嘅海景大廈嚟嘅，咁啊叫兆日樓。咁啊建築面積咧就532尺啦。咁啊實用面積咧就大概係438尺嘅。咁呢個係3房設計，咁啊有一個套房啦。嗱佢廳咧做晒呢個一個地台啦，咁佢有個升降嘅台啦，咁係日式啊、韓式咁啦，咁啊做咗以前好興呢一類型嘅設計嘅，咁而家有啲人都仲鍾意，咁啊睇下自己喜好啦。咁呢個就一個日韓設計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慳啲位啦。咁啊可以做個日式、韓式嘅餐台，係啦，幾有型嘅。係睇住佢升降咁啦。咁啊停咗㗎啦。咁所以咧就可以縮隻腳落去。咁啊冬天暖粒粒㗎，其實係。咁啊望晒嗱，其實呢度咧望晒海景啊，你見到係嘛？全海景。咁你見仲升緊啦嚇。咁啊等佢慢慢升下。係啦。咁啊呢度慳咗啲位咯，咁。呢度就可以係啦，放咗隻腳落去咁啊，得意啲咯。咁又可以收翻晒佢，係啦，睇你自己設計啦。好啦，咁啊由得佢喺度玩下先。我睇睇個廚房，有焗爐嘅呢個，租金唔貴啊，13000蚊啫。咁呢度 set 咗有個洗機位啦。咁雪櫃都尚算高嘅呢個位置，好多收納位咯。廚房咧你見到都係企理嘅，雖然唔係話最新 model，咁起碼都即係見得下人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地板就木紋磚地啦，係木紋磚地嚟嘅，咁都而家都仲係好興嘅。就3間房，其中1間套房。咁如果你話呢個價錢13000蚊係抵嘅。佢用咗即棄式嘅熱水爐，係做到3上電嘅，所以佢整咗焗爐啦。一般如果咪做唔到焗爐。嗱，你見到張床望出去咧係全海㗎，成個碼頭景望晒㗎。呢度面向東南啦。咁你話房好大咧，咁就唔會啦，因為始終3個房都佢都利用得好好㗎啦，真係其實。嗱，呢個全海景嘅單位啦，咁啊碼頭。咁有啲人就話：咦，好過住村屋喎，咁樣呢度方便喎。咁事實嘅，咁如果你行入去村嗰度一段時間㗎嘛，咁呢度你其實望到小巴有冇人搭車你先至落去都仲得。俾你睇下個景，真係靚。13000，呢兩隻架。興趣朋友嗰度，海景。3個一廳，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